啊？你如果其實都係錢嘅問題咯。其實你唔係親生個，以後佢唔俾家產你，我都係為你好，老公我愛你。錢呢啲嘢貪得嘅咩？姐姐你冇侮辱個愛字啦。所以我話離婚都算鬼數咯。佢話有直播間度搞，咪同佢搞。冇搞啊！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姐姐，其實真係㗎。你聽我講啦，其實真係實際啲嘅説話啦，真係好實際嗰句説話。你同你老公冇仔女係嘛？又係一支楞嚟嘅，毫無牽掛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嫁俾你家公咪真係完美咯？咁其實你糾結啲乜嘢啫？肯嘅咩？我話俾你聽，要分手係一個人嘅事嚟嘅。你起訴佢可以即刻嚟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係咪想嚟？你起訴佢咧，你唔係有證據嘅，你睇到嗰啲所有嘢截圖啊發晒出嚟，包括今晚嘅錄屏，你都可以㗎。你呢種情況，基本上一審就已經可以判離㗎啦。所以我就話離婚算咯，喺度扯咁多，佢就要扯皮條啊嘛。你願意幫佢扯咯，哥哥。靚仔，你願意同佢扯啊？你聽我講，其實兩公婆喺埋一齊咧，佢而家都心有不甘嘅個後生仔。如果唔係嘅，佢就唔會願意上嚟扯。我真係冇搞變啊！我真係冇背叛你啊！你娶佢使咗好多錢嘅咩？揾唔到咩錢又唔捨得點浪漫，應該都有5-6年啦啩。結婚紀念日我哋一般都係唔係點慶祝嘅。咁你老婆今年有冇30歲啊？有啊，頭先有30歲啦，今年30歲啦。今年30歲，咁你家公50歲，咁都係20年啫嘛。上次有個24歲嘅僆妹定23歲嫁俾揾個咩53歲啊，大30年啊！你呢個廿年算係咩啫？係咪先？反正你家公又有錢，就咁樣啦。你信我啦，就咁樣你去嫁俾你家公，呢個姐姐真係嘅，完美佢又有錢。嫁乜鬼佢家公啊？佢家公同佢阿媽又生咗個女㗎。佢阿媽應該啃唔落㗎啦，係嘛？我真係冇狡辯啊！你要信唔信我啊，老公？你真係要信我，我冇做過。信唔到啊！信唔到啊！日喺度，你問有幾個信你啊？你話點解冇做過？你又話可以？你無論嗰個係你老公嘅定係你家公嘅，都係一家人嘅。做乜嘢？你做乜嘢咁惡毒？叫我嫁俾我家公咧？我跟佢都冇嘢個。好似你咁喎，你又去專心啊，又去問邊個大啲啊，又去嘢，你做咗好多嘢喎。而家冇信我得，但係老公你麻得冇信我噶啦。你真係當我懵仔啊！呢啲嘢唔係信你話呢啲嘢信得嘅咩？而且你仲有每個月收你阿家公5000蚊喎，嗰5000蚊難道唔係嗰啲交易嚟嘅咩？我都同你瞓咗咁多年啦，你仲唔知啦我為人咩？你就係瞓咗咁多年，仲搞呢啲嘢？我冇啊，真係冇啊！嗰啲我家公俾錢係俾家用噶啦，肯定我係講俾單獨俾錢我使啦。你家公要俾家用，都係俾佢你嘅家婆，有乜可能俾到你頭上嚟啊？擺到明，你嗰啲都係嗰啲啜暗嗰啲錢嚟噶啦。我都講冇搞啦，做乜嘢你哋平時咁惡毒啊？係要揾人家嗰啲。我想問啊，姐姐我想問啊，你結婚咁多年點解唔要細路仔嘅？因為我身體冇好，我都話我身體冇好。你身體咩事啊？身體比較虛弱。身體咩事啊？身體比較虛弱，未有咁快。我依家就調理。其實呢個哥哥實際啲啦，你阿媽依家仲願唔願意啃翻你家公嘅啫？佢咁多年嚟，佢一直又係揾藉口，就係唔肯生。我依家呢個哥哥，就調理好，你再要先嗱。我問你，你依家你阿媽願唔願意啃翻你呢個繼父？呢啲嘢我冇同我媽就討論過啊！而家呢鑊嘢，我而家就話我同佢要離婚，佢又話要嚟呢度調解，話你要搞，咪同你搞咯，你要炒咪炒出街咯，係咪？呢啲嘢係咪？嗰啲嘅話你未傾到，嗰啲就話我意思就話留咗離咗。你阿妹幾大個？你依家你阿妹幾大個啊？我妹幾大啊？12。你繼父好有米嘅咩？佢有冇米我唔知啊，反正真係話。但係你繼父每個月有5000蚊俾佢嘅喎，你繼父每個月有5000蚊俾佢嘅喎，咁你嘅繼父起碼有萬零蚊個，最少都有萬零蚊個月，佢先俾5000蚊佢啦，佢冇理由得6-7千蚊會俾5000蚊佢㗎。呢啲我唔知道啊，呢啲嘢佢又唔會俾傳接呢啲嘢我睇嘅係咪？佢真係話嗰啲嘢我唔知道㗎，反正真係話肯定係比我有錢㗎啦。唉。呢個哥哥死得啦！如果係咁嘅話，咁多年你可能你阿媽喺佢身上面，可能1年都俾唔到5000蚊俾你阿媽。唔係，佢會唔會俾錢你媽？嗰啲嘅話家用應該有啩，我媽因為我媽唔做嘢啊嘛，因為有時候我冇同我媽問過佢哋啊，就話有時候真係逢年過節啊咩啊嗰啲啊，我會俾一啲錢我家，俾一啲錢我媽啫，因為我本身又揾得唔多，所以就我啲嘢我般都唔係點你屋企嘅嘢。老公，我就問你，講真啦，踢走佢啦，愛我都冇細路係咪？喺度扯咁多嘢，冇愛啦。老公，我就係問你，你愛乜愛我？如果你話有細路就話啫，冇細路喺度，大家都輕手輕腳係咪先？唔愛得唔得啊？唔好愛啦，真係唔好愛啦！同家你一齊做乜嘢？做乜嘢？你哋教我係要咁樣講啲，我都冇做過。把聲好似娘仔啊！呢個男人係啊。佢同你一齊嘅時候咧，諗到信息咧，佢就掉噶啦喎！你唔好害咗佢啊！
老公你正面回答我，你信我咁多年，仲成日你愛嗎愛我正？仲要身體差，我聽你把聲應該都係身體好差嘅。哇！你身體咁差，仲成日打將啲9針打行佢咁樣，哇！真係我真係服咗你，呢邊又打，嗰邊又打。而家你搞我乜嘢？你問呢啲問題，你問多鳩魚噶？喂，其實你身體咁差，你點樣打到工？其實你虛唔虛嘅啫嚇？佢絕啱絕虛晒唔係㗎。啊，一陣間可能我打得多先至會，一直都虛啊。唉，唔理你哋啦，落啦，講呢啲嘢冇咩實際用嘅。你回答我咯，老公。佢都走咗啦，公個鬼咩？係咪啊？佢走咗未啊？誒，點話得起啊？你老公我呢條毛啊！其實講真啦，如果一個思想比較正咩嘅人，如果你話有仔女咁嘛，忍下啫，忍都冇所謂啫。一冇仔女係咪？扯咁多，即刻都分咗佢啦，係咪先？唔甘心咯，佢走咗啦，姐姐仔，喂，人哋又俾咗10萬蚊禮金俾你係嘛？你加工咁多年，每個月俾5000蚊你喺呢個家講真你都賺咗好多錢啦，差唔多算啦，姐姐，真係嘅做人係嘛？不如你好自為之啦，佢都走咗咯，喺呢度氹唔翻噶啦，覆水難收啊！我祝你哋分手快樂啊，好唔好？趙賢姐姐，你幫我咯。幫唔到。如果我係你老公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啊，點解你依家係要非你老公不可嘅啫？我有啲唔明喎。係咯。其實如果你留喺度，因為我愛佢啦嘛。你唔愛佢？因為我愛佢啦嘛。你愛佢點解要同你阿家公啜暗咧？即係你呃邊個啫嚇？我真係冇有啊！你我話俾你聽，你即使親眼睇住佢打9針都好，佢都話你眼花嘅。係冇有啦，真係沙啞，我今日沙啞，我放你落去啊！嗱，我放你落去，姐姐，我祝你好自為之啊！亦都好感謝直播間咁多位管理員，再見啦！係啊，分手快樂啦，分手快樂啦，係啊！整首歌俾你聽聽，落嚟啦，真係冇啊！